Resort Hotel 喺 Rycombe 附近嘅一間親子酒店，大家一睇就知啦。佢係2025年先至開㗎。呢間酒店咧有好多主題嘅房間，但係因為我哋自費啦，清前 Best Life Okinawa 贊助，所以我哋淨係可以開一間房俾大家睇啫。呢個咁誇張嘅 kids room 咧，開到夜晚8點，又有波多池啦、爬啦，然之後 bouldering 啦，然後有電視睇啦，俾小朋友，然之後又要分普通玩、女仔玩，跟住仲要有彈床。呢度咧係可以令小朋友咧臨瞓之前放電咧，咁夜晚瞓得好啲就唔會嘈到父母。哇！做咩嚇死人大佬？喂，真係親子喎喂！真係親子房嚟，掟爹哋好狼啊！你掟料掟唔做咁渣嘅。開始呢邊咧 retaliate 喺度。發完經啊 ，OK， 收工。你屈死啊你！你攬波，喂 escalate 到咁樣嘅你哋，去完個 kids room 玩到喪晒，上嚟呢個drink bar 飲一飲嘢先。呢個 drink bar 係免費飲，去到夜晚10點啊！佢居然咧有紅酒同埋有梅酒喎。呢間係非常之親子嘅酒店，所以咧好多小朋友用品咧可以喺度借，好正好多。好啦，然後過嚟呢邊啦，呢邊好笑，呢邊係俾小朋友咧，佢就俾個袋你，可以入滿佢，全部都係咧啲舊式日本小朋友去買可能10 yen 20 yen 嗰啲好好玩嘅零食嘅。咁又可唔可以啊？有冇可以問下？非常之遺憾，小朋友係去到小學6年班先至叫小朋友，大啲就冇得任玩啦。有人咧喺度讚呢個畫得靚，然之後話點解係居然唔可以買嘅畫嚟㗎？佢咁多房，其實佢 serve 邊個啊？唔通去 Rycombe 玩嗰啲？哇！好舊啊！오빠는 그것도 이해를 唔知啊，我想個埋喺開面㗎啦。哇！呢個你係咪分上邊啊？呢個上邊係咪我好想知點佢嗰個係一 V 真可以跣落嚟呢個有啊！ slide 啊！嗱，呢間親子房，即係話俾你聽，太大個就唔好啦。唔係可以，唔係咁咯，再嚟過啊！要唔要再跣啊？大家成日問我哋，喂，介紹啲親子酒店嚟啊！你都知我哋係親子，但係我哋嗰隻咧，嗰個 size 啊，都已經幾大，年紀都上咗少少。所以咧，嗰啲細路仔嗰啲咧，我哋即係坦白講少啲去。但係呢一間實在好特別，所以我哋想介紹俾大家聽。首先一開波你已經見到啦 ，Mia 係瀡落嚟㗎。你要一間房幾咁闊落，先至可以做到打橫咁樣，成個遊樂場咁樣咧。大家一睇就見到上邊2格床，下面2格床，即係最少都可以住到2大2細。如果你生3、4個咧，我覺得佢哋都俾你瞓嘅。譬如呢度可以多個小朋友，上邊又多1、2個嗰隻啦。但係咧呢間酒店房咧有好多奇奇怪怪嘅點，我都會解釋唔到啊。首先咧無啦啦咧，呢度係會有個樓梯，哇，仲有回音添。然之後咧個樓梯上到去咧。呢一個係走火通道嚟㗎，望一望。仲要會有啱兩添㗎。呢一個咧，即係如果有啲乜嘢事，
前門出唔到，可以出嚟呢個後門，一出去咧打橫行，其實就係我哋最初入嚟嗰個 check-in counter 嗰層嚟㗎啦。但係點解會有呢一個 set up 咧？我都係第一次見，我嘗試喺最尾好冷靜咁介紹俾大家聽。好啦，睇完個好大嘅房，我哋睇下啲設施先。呢度有個中型雪櫃，然後呢一個好大嘅洗面台，廁所好光猛。好啦，嚟到呢一個我覺得好驚嚇嘅地方，好驚嚇嘅，好似去咗東莞咁啊！啊，越南啊，唔係東莞，係越南咁樣喺度。嗱，因為佢親子咧，佢係接受好多真係好少嘅小朋友，所以咧佢好多配套係俾真係小朋友，譬如企高啲，用個洗面台啦。我哋咧呢一間房就係呢一個配備，但係咧佢有好多其他房，譬如有一啲咧係恐龍主題嘅房啦，亦都有專係俾大人嘅，可能有啲風呂嘅房，咁可能咧 premium 啲嘅地方。但係佢始終圍繞個主題咧都係親子。呢個區咧其實非常之多酒店㗎，但係適合遊客使用嘅咧就唔多。呢個係其中一間，而且大家可以帶好多小朋友嚟。咁所以我哋介紹呢間。咁其他嗰啲咩酒店咧，我哋留翻之後先講。潛水先嚟落雨，唔通連沖繩都唔中意我？落雨對潛水冇影響，水底一樣咁清。你有知個海會清？我梗係知，我哋喺沖繩做咗8年潛水啦。沖繩每個地方都唔同㗎，其實落雨冇咁熱添啊！你都冇得揀，旅行放鬆啲啦。Rycom Family Resort Hotel 佢喺沖繩市㗎，前身叫做 Hyagun Lanai Resort。其實佢喺 Google Map 上面，你有機會仲係見到呢個名㗎。2025年稍為裝修下，改咗名，重新開幕，所以大家見到咧房間都幾新淨㗎。呢度去美麗海水族館需要大概個半鐘 ，Junglia 70分鐘，嚟我哋清潛 Best Dive Okinawa 30分鐘。我哋知道好少人咧住喺沖繩市呢一頭㗎，因為呢度嘅景觀啊配套都比較舊。但係如果你有小朋友咧，就唔係咁講法啦。呢度去沖繩兒童王國動物園，開車只需要4分鐘啫。而離開沖繩最大嘅 shopping mall Rycom Eon Mall 咧，都只需要係開車10分鐘，係非常之近㗎。再加上呢間酒店嘅配套，佢完完全全係為小朋友而設，大家會住得好開心添。呢間酒店最緊要個 point 係咩呢？平，去到暑假7月咧，一晚都係只需要萬幾yen住到4個人啦。好似我哋呢間房都係萬幾yen啫，仲要免費洗衫添。去完動物園一日一定出晒汗㗎啦，有得免費洗衫，好正，唔使帶啲臭衫上機啊！比對一下附近 Rycom Mall 裏面嘅波波池，一大一細 One Day Pass 已經要2400yen啦。呢度住一晚。有埋浴室、廁所，所有嘢玩都係萬幾yen住4個，你係咪覺得好抵呢？房間感覺咧好乾淨嘅，而且個冷氣係好凍。Internet 速度 OK， 浴室咧初睇咧係有啲恐怖嘅，但係咧你入去用嗰陣時咧，其實又覺得 OK， 好似日本普通嗰啲溫泉旅館嘅光線啫，所以咧入到又覺得，咦，同平時好似又唔係差唔多。哎呀！好彩啱睇唔到啫，可唔可以用啊？好夠長，佢好大，所以咧你啲小朋友喺裏邊幾個一齊洗咧都冇問題。大家可以擺幾個小朋友一齊落去浸，會好得意嘅。呢度每一間房都有自己嘅專用停車場，大部分嘅車位咧落咗車之後係唔需要揼雨㗎。我哋呢間咧就係泊完車之後係唔需要揼雨嘅房嚟㗎。雖然呢條片唔係廣告，但係我哋覺得佢真係有好多賣點可以講俾大家聽。其實我哋清潛 Best Dive Okinawa 咧，好多客人嚟參加我哋浮潛啊、體驗潛水活動咧，話俾我哋聽，佢哋有成20個人一齊嚟。大家通常揾房咧，諗住平係去揾 Airbnb。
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 alternative。點解呢？你萬幾英，每一家人有自己嘅浴室廁所，唔使好似 Airbnb 咁爭。Airbnb 你10幾個人住，裏邊通常最多都係得2套浴室廁所。呢一度你係每家人都有自己嘅私人空間，而且真係你計落去啦，平。通常喺 Airbnb 上面容納到15、16個人嘅屋呢，你每一晚應該都一定會多過4萬幾英㗎啦。呢一度隨時4、5萬英搞掂之餘，各自有自己嘅浴室廁所同埋車位。我哋之前咧住過一啲 villa 咧，係話可以容納12到16個人，但係車位俾2個。我好想知道咧，其他人嗰啲車泊咗喺邊？有乜可能咧2架車可以擺到咁多人，仲有行李呢？但當然平價當然有佢不足之處啦。譬如我哋坐緊呢一個位啦。大家可以睇下佢個天花板嘅燈係白光㗎，呢一度好似打麻雀咁㗎。落架床上邊咧，唔會每一格床都有自己嘅光源，上面係暗㗎。呢一間酒店個構造好特別㗎，佢4層，第一層你嚟到嗰陣時咧，係喺 front desk A 度 check in， 其他房間都係呢3層，係1、2、3樓。所以如果你同老人家嚟咧，你 book 房嗰陣時要同佢講係可以停車場直達嗰啲樓。如果唔係咧，老人家咧就真係行餐懵，因為咧佢嗰啲樓梯級其實每一級都好高嘅。但係1樓有佢嘅問題，就係佢有2張乒乓波台同埋1辣洗衣乾衣機，就會比較嘈啦。乒乓波好似可能淨係玩到唔知8點定10點啦，然後當然洗衣乾衣機應該係24小時，咁所以咧有機會係比較嘈㗎。我自己咧就諗唔好住1樓啦，而且呢個地理環境啦，所以係一定要自駕㗎。你唔開車咧就唔好 book 呢間酒店啦。好啦，我哋開初係咁講話呢間酒店有啲乜嘢景轟，其實大家睇到呢啲 set up 咧，會諗咦係唔係一間 X 愛情酒店呢？即係時鐘酒店呢？但係咧，美國亦都好多呢一啲 drive-in 嘅 hotel 㗎。本身佢嘅設計係架車停低喺呢度，門口喺度，轉個門口就可以行樓梯落嚟喺呢一度出嚟，就完全唔使揼之餘係非常之方便。但係酒店就係為咗壓低個成本，所以咧基本上你泊完車之後，呢啲門係唔用得，就有啲可惜。但係大家要平咯喎，咁呢個都冇辦法㗎啦。嗱，我哋就咁望過對面咧，就已經有好多時鐘酒店㗎啦。呢間前身係唔係呢？你哋自己估，我哋都唔想考究啦。但係而家真係唔使驚，全部都係啱小朋友、啱家庭嚟㗎。我哋嚟到基本上每一個家庭都有小朋友，我哋個小朋友係最大個㗎啦。唔緊要。佢都玩到 playroom， 好開心添。仲有呢間酒店嘅 playroom 咧，爹爹係好中意㗎。點解咧？佢係冇年齡限制，除咗我哋14歲嘅女可以去玩之外，我個48歲大仔都可以去玩，而且可以玩到好癲添。呢間正係合家歡嘅酒店。如果你哋諗住去沖繩兒童王國玩1日嘅話，我哋非常之推薦呢一間酒店。你可以晨早供過去，然之後玩到好夜翻嚟，絕對冇問題。我哋知道去完動物園玩1日最攰嘅唔係小朋友，係大人，所以咧佢咁近玩完之後即刻有個地方可以休息咧，係非常之讚㗎。俾個提議大家，呢間酒店可以住2晚。第1日去完 Rycom Shopping Mall 之後 check in。第2日就去動物園，夜晚直接返酒店休息，父母同埋小朋友都冇咁攰啊嘛。如果明白嘅，應該有翻咁上下年紀嘅。